今日係我哋喺哈爾濱嘅最後一日啦，聽日早上7點半鐘我哋就坐飛機返廣東啦。呢段時間出嚟玩，好多朋友問到嘅一個問題就係、小樂樂，你哋出嚟一趟花咗幾多錢啊？我都好想帶屋企人出去睇睇，去見識，帶小朋友去睇睇雪，但係呢經濟有限。今日呢就同大家總結一下，我哋出嚟呢一趟花咗幾多費用。嗱，我哋呢係大年初3開始出發嘅，當時我哋選擇嘅係要坐火車過嚟，因為火車真係太經濟實惠啦。我哋坐咗3日2夜，只花咗600幾蚊。雖然時間有啲長，但係呢坐火車真係唔辛苦，因為我哋坐嘅係臥鋪，咁佢可以坐，又可以瞓，又可以行，而且沿途嘅風景真係好靚，你可以經過好多城市，睇到好多你冇見過嘅事物。真係值得嘅。如果你係要同屋企人嚟嘅話，人多嘅情況下，選擇坐火車會更加經濟實惠。咁我哋過到嚟呢，當時第一晚我哋就直奔哈爾濱市區啦。人生地不熟，我哋就直接住喺市區入邊嘅酒店啦。當晚花咗500蚊住酒店，但係依家呢，我哋熟悉之後呢，住喺啲旅館，環境都唔錯噶，先100零蚊。但係當時過到嚟呢，真係太凍啦，比我哋想象中嘅仲要凍。咁我哋就出去買咗一啲保暖設施，比如話帽仔啦、手套啦、雪地靴啦，呢啲係必備嘅。咁你哋唔使帶住嚟，呢邊都有得賣，而且唔貴，都係幾廿蚊嘅咋。咁呢，我哋當晚呢，我哋去咗中央大街，仲去咗松花江邊，還去了索菲亞教堂，還去了各個景點。呢啲景點全部都係免費嘅。第二日呢，我哋就去咗冰雪大世界，花咗328蚊嘅門票入去睇睇嗰啲冰雕嗰啲建築，哇，真係大開眼界。咁第3日呢，我哋就落咗雪鄉。當時呢，我哋係跟團走嘅，跟團係980蚊一位，而且佢係包埋2日1宿4餐，所有嘅景點都帶你去睇過，所有嘅嗰啲遊戲設施設備全部帶你體驗一遍，而且全部都包含喺入邊。所以呢一趟其實冇花咩錢，只不過呢，因為我哋嘅工作問題，我哋要趕住翻去啦，所以呢，返程嗰時我哋選擇咗坐飛機，飛機嘅費用差唔多去到3000蚊一位，所以我哋2個人呢，加埋啦，大5000蚊啦。即係如果即係喺你哋時間充裕嘅情況下，帶住屋企人嚟呢，都係坐火車會更加經濟實惠，唔使去顧慮咁多。賺到錢呢，就要多出去睇睇，多出去玩，帶小朋友去見識。好似我老媽60歲啦，第一次見識都唔知幾開心。我都30幾歲人啦，亦都係第一次見到落雪，亦都係好開心。所以覺得努力同埋拼搏你會覺得係值得嘅。想去就去做，想出去玩呢就出去。賺錢都係為咗開心啫嘛，為咗等屋企人過得好嘛。千祈唔好等到老了再想去就去不了啦。所以嘅話，想去邊度就努力賺錢，想去過自己想過嘅生活，要開心要健康。玩埋呢趟呢，翻去又要努力搬磚啦，努力賺錢。哈爾濱大家如果有機會一定要嚟見識下，講實話尤其是雪鄉真係好靚，我用語言用鏡頭無法描述嗰種靚，一定要嚟感受一次。仲有我哋嗰個舊筍連即係光頭強同埋嗰個筍2筍大嘅拍攝點超級靚，即係佢將會成為你呢人生當中印象特別深刻嘅一個景點，一定要嚟一次。咁就聽日返廣東啦，一路順風啦，廣東見。